喺興鼎村側邊條路幾步行上去，我哋就喺呢條地圖上嘅灰色路行上去嘅，沙田配水庫嗰度，呢度上去，呢度開始上去啦。地圖上呢條灰色路嚟嘅。呢度又喺前面行緊啦，地圖上嘅灰色路，呢條路咧都好多人上嚟神運嘅，呢條神運徑嚟嘅。好啦，嚟到呢度咧，我哋行去左邊啦。上次行過嘅，但係唔記得行去邊啦，冇咗記憶啊，唉。我揾翻先知啊！唉，我哋行到呢度啦，隊友喺前面，一路上車，索晒氣啊！好啦，繼續上啊！啲隊友喺前面，今日都好多人啦，今日天氣好熱啊，飆晒汗啊，個個都。而家行咗入去星星第5段啦。右手邊係引水道嘅，我啲隊友啊，後生嗰啲全部喺晒前面，剩翻我哋啲老嘢喺度，慢慢行。呢度有隻馬騮，只有啊！我哋而家一路沿住引水道行去個望夫石啊，兜個大彎，要行多啲路喎。我哋係領隊陪哥，中意行多啲路嘅。呢度咧就喺望夫石落嚟嘅，呢度就去紅梅谷嘅。但係我哋繼續向前行啊，都唔知行去邊。我哋而家行到呢度咧，繼續行前少少就有條路過去個古窯嗰度嘅。好啦，我哋到前面呢度咧有條橋可以過去嘅。我哋去個古窯嗰度啊，呢近期好熱門噶啦，好多人去嘅。要小心啦，呢度爬上去。我哋頭先喺度咧爬上嚟啦，爬上嚟。跟住沿住呢條路咧，喺引水道側邊行去個古窯嗰度啊！呢隊友好叻啊，個個都爬得上嚟啦。繼續沿住呢條山路行啦，我哋去個古窯嗰度啊！而家行入去個古窯洞啦。一個人最靚影，你哋行下先啫佢話。去到呢度啊？係啊。佢哋識啦，行㗎啦。佢阿媽佢會識嘅，阿媽佢。嚟慢慢，嚟。上先。哦，你上邊中。啊，上邊影啦，影啦，坐呢度影。哦，搞掂收工。搞定啊！呢度靚女都未影，搞定。應該係佢應該係你哋影。好啦，而家喺個古窯洞入邊啦。啊，幫你哋影。OK，好嘅先。唔該曬你啊！我哋行完個古窯之後咧，喺後邊嗰條山路一路上去啊，上去獅龍古道，沿住呢條
都幾斜嘅山路上去獅龍古道啊。沿路都有標嘅，不過條路都好明顯㗎啦。不過就好跣下嘅，要好小心啊！我哋頭先喺條地圖冇線嘅路咧，行一條灰色路啦。地圖上嘅灰色路，跟住咧一邊係大龍徑，一邊係小龍徑。而家上緊獅子山，我哋就喺呢度落山啊！啲隊友喺度啊，前面落去獅龍古道。我哋由條灰色路咧，一路落到嚟呢度啡路咧，獅龍古道啦。而家呢條咧就係獅龍古道啊，行過幾次㗎啦。好啦，一路行上嚟咧，右邊就係望標石。呢度前面就落九龍坳，呢度上返獅子山。好啦，啲隊友行緊上嚟啦，一個都好 fit 嘅，一路行緊上嚟，你都冇錢嘅。好啦，我哋又行落去九龍坳啦，呢度啦，我哋全部行落去九龍坳。呢條咧就係獅龍古道啦，呢隊友喺前面啊，我哋繼續行去九龍坳。呢度望翻落去九龍坳。呢個好唔好啊？呢個，呢度，啊，呢度㗎。好啦，我哋落到去龍恩道啦，好快就到啦，龍恩道。喂，呢啲冇讀過應該，係咯。跟住講呢條好啦，我哋行到落嚟公力樓啦，由龍恩道前面就係龍翔道啦。今日就行完啦，就到此為止咯。